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K Channel， 睇片前請 CLS， 多謝大家嘅支持。近期好多香港人都會北上消費，所以好多零售業啊、餐飲業都撐唔住喎。當中咧都唔少係一啲熟悉嘅名字啦。其實香港係咪真係冇平靚正嘅餐廳呢？不如今集帶大家去揾下啲性價比高嘅餐廳。而家我就身處喺油麻地嘅 B2 出口啦，咁其實咧只係過一個對面馬路咧，就即刻發現有一間好抵食嘅米線啦，就喺裝修緊嗰座 building 嗰度啦，真係30秒就行到過去㗎，就係呢間超雞米線啦，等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呢間鋪頭都唔係好大，見到佢好似車仔麵咁喎，好多餸俾你揀喎。呢一度嘅招牌菜呢，就係呢一個翅骨雞湯瑤柱花膠米線啊。其實呢，你又可以食到瑤柱啦，食到雞啦，食到花膠啦，個價錢都只係78蚊嘅啫。咁當然仲有好多其他選擇啦。咁如果你唔想食得咁豐富嘅，想食清淡啲嘅，咁其實咧你都可以好似車仔麵咁樣選擇。例如咧，你就先揀咗個湯底先啦，跟住再揀餸。咁下底咧佢都有嘢飲同小食配嘅。好，咁咧話咁快咧，呢個燒雞招牌燒雞米線咧就嚟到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今次就嗌咗個菜底啦，咁就喺啲咁炎熱嘅天氣之中咧，就可以揀啲清淡啲嘢食啦。咁個湯咧都係雞湯嚟嘅，再睇幾大嚿花膠。咁另外招牌雞啦，都好大份啊，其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嗌咗一個自選嘅，咁我就嗌咗個菇嘅湯底啦，再加咗魚腐同埋豬軟骨啦。咁頭先咧，我已經試過一啖呢個湯底嘅。咁正如頭先所講，其實個湯底咧都係比較厚實啲嘅。咁但係加咗啲菇落去之後咧，就會中和咗嗰種油膩感啦。咁同埋咧，啲菇咧其實師傅咧都用咗心機嘅，因為其實佢唔係就咁擺啲菇落去啦，其實係真係熬過嚟，所以你每飲一啖湯嘅時候咧，你都會飲到嗰個菇嘅味，無論味道定係香味咧，都係好濃郁㗎咯。咁我諗即係呢個真係要試一試呢一隻湯底，如果你揀自選嘅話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今日嗌咗3款小食啦。首先咧，一定要推介呢個西多士雞翼啊！佢嘅概念咧就係源自我哋香港人最中意食嘅西多士啦。咁就撈咗落啲雞翼嗰度咧，你見到都好多糖漿，有啲似蜜糖雞翼嗰個 feel 啦。咁又有香港特色啦，因為有咁大塊牛油喺度，或者係邪惡嘅首選啊！咁跟住咧就係呢個蝦多士啦。其實咧蝦多士咧唔係好多地方可以食得到，尤其是呢啲比較細啲嘅鋪頭咧。咁你要食蝦多士，可能就要去啲大酒樓啊，或者好即係好啲個廚好勁先會做得到啦。咁呢一個咧仲要係加咗一個牛乳喺裏邊，所以咧嗰個口感咧就會比較厚實啲啦。其實你就會見到有一層白色嘅layer 喺度啦。其實呢一層就係嗰個牛乳啦。呢個蝦多士最有特色嘅地方啦，其實整體燒雞米線嗰啲食物咧都係比較厚身啲嘅。例如個湯底咧，頭先講嗰個花膠湯底都係比較厚實啲嘅。咁如果中意呢一個 texture 嘅朋友咧，其實就真係可以嚟試下啦。咁最後咧，我要推介埋呢一個咧係一個免費嘅小食嚟嘅。只要你喺 Google 嗰度留一個 comment 咧，其實就會有呢個蒜蓉香辣雞翼尖啊。咁如果中意食辣嘢嘅朋友都可以試下啦。同埋咧只要喺 Google 都留個 comment 就可以有得免費咯喎。咁我諗咁着數嘅嘢，大家唔好錯過啦。今日我哋嗌咗2碗米線、3款小食同2杯嘢飲，人均消費大約係80蚊。咁記住喎，其實佢米線嘅份量係非常之大碗嘅喎，所以咧其實如果3個女仔嘅話咧，其實都夠食嘅呢個份量。大家試完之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好唔好食同埋抵唔抵食嘅。咁今日嘅介紹就嚟到呢度，請大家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MK Channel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